哇！聽講富迪咖啡又出新品啦，今次出呢個咧就係蘋果氣泡冰萃啊！哇！圈圈啊，呢個不得了！聽講咧呢次嗰個新品咧係入邊全部都係含嗰隻 NFC 嘅蘋果汁啊 ！NFC 係咩意思咧？就係真係攞蘋果榨出嚟噶，佢係唔係嗰啲咁樣嘅濃縮汁啊，倒落去俾你嘅，即係絕對係嗰啲蘋果榨出嚟嘅原汁，諗下你就知好飲啦。哇，好濃個蘋果味啊！夏天飲一杯真係正到飛起，而且咧佢依家係有嗰隻小馬寶嚟嘅貼紙啦、冰箱貼啦、掛飾啦，都有得送嘅喎。咁如果你想珍藏一下，等以後升值啊，或者攞嚟收藏一下嘅話咧，快啲衝啊！呢個富迪咖啡真係正。